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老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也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喺今日我師亦都唔例外，繼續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咁喺今日我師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關於總有一日等到你。有時我約朋友飲茶啊，記得啊，媽媽檔啊6點不見不散但係呢度所講嘅不見不散喺後世啊，肯定係會等到你翻嚟。我哋睇翻一段聖訓啊，嗱，這位聖門弟子嘅名叫阿布薩阿庫德里羅迪奧羅雲湖，一位聖門弟子啊，佢曾經聽聖人穆罕默德ศ็อลลัลลอฮุอะลัยฮิวะซัลลัม，希望我攞賜福平安俾佢。佢曾經講，佢講多一位信士啊，喺後世嘅時候啊，佢安全嘅過咗呢一道橋。咩橋咧？就係呢個迪迪恩士拉，就係士拉橋。呢一道橋係每一位信仰阿拉斯旺多達拉嘅人係一定會過呢道橋啊。咁呢個橋過咗之後咧，如果佢喺世上冇同人家結下咩仇恨、咩恩怨咧，咁佢就會安全嘅進入呢個樂園。但係要過呢道橋啊，又唔係咁簡單。好似我之前所講嘅，有啲人去過呢道橋，好似閃電一下子就過到。有一種人佢好似風吹嘅速度就過到去，有一種人好似騎住一隻馬嘅速度過到去，有一種人佢好似行路嘅速度過咗去，亦都有啲人去爬住過呢道橋過到去。但係過咗去之後咧，周身都傷，因為呢道橋上啊，四周圍係嗰啲好尖刺嗰啲，一直就會勾去落呢個橋底。聽到都唔簡單呢個橋啊！第一啲人去過呢道橋啊，喺過到一半嘅時候跌落呢個橋底裏邊。橋底下底係乜嘢咧？就係呢個火獄啦。但係呢段聖訓裏邊啦，聖人講啊，當一個信士啊，佢過咗呢道橋之後啊，係會被壓在一個地方叫 Al-Qantara 呢個地方嗰度。呢個 Al-Qantara 係咩地方咧？聖人講呢個地方啊，係了結去喺世上人同人之間仲未了斷、仲未錫得嘅一啲事情啊。咩事情咧？就係喺世上啊，曾經有傷害過人，去侵害過人哋嘅財富。去傷害人哋嘅名譽，佢曾經傷咗人，或者係種種嘅嘢，而佢未還翻一個公道俾人啊，未同人家講對唔住啊。當佢歸真之後啊，佢未錫得呢件事情啊，咁對方啊就會喺呢個地方看到咯，就會等佢嚟咯。等佢嚟做咩？等佢嚟還翻個公道俾佢咯。明白冇？意思講一個人喺世上啊，冇諗住去傷害咗人啊，去講人哋嘅是非啊，佢唔使負責任嘅喎，係。雖然佢做禮拜做得好勤力，或者一切嘅做得好，但係唔好忘記人同人之間嘅事情啊，過咗橋之後啊，會被壓住喺呢個地方叫 Al-Qantara， 直到佢兩個人之間嘅事情已經傾掂數啊！我哋講傾掂數啊，唔係傾茶台啫喎，傾茶台仲係飲茶啫喎，呢度冇茶俾你飲嘅啫喎，錢都冇用嘅啫喎，呢度係了結佢曾經有喺世上傷害過人，佢未還翻一個公道俾人嘅。當佢哋兩個傾掂數之後啊，阿拉斯旺多啦先俾呢個無罪一身嘅人啊進入呢個樂園。啊，點樣傾法咧？就好似聖人喺聖訓裏所講嘅，若果佢喺世上曾經有傷害過人、侵害過人、損害人嘅名譽，去嚟唔切幫佢求寬恕。當佢歸真之後，點樣清算咧？就會攞佢生前所做嘅一切嗰啲功德去做禮拜啊、齋戒啊，去。嗰啲功德啊，會還俾嗰啲佢曾經傷害嘅人咯。所以講我哋講冇傷害人就係咁。到後來啊，邊個係贏家？對方係贏家。但若果係傷害的人太多咗，佢身上嘅功德唔夠冚啊，就會攞對方佢曾經傷害嘅人身上嘅罪惡啊，俾佢咯。當佢身上啊冇功德俾人。孭人哋嘅罪啊，咁佢嘅罪惡，佢就會因為罪惡進入呢個火獄裏邊。如果佢冇異物配主，佢冇拜阿拉以外，咁喺火獄裏邊清洗咗佢一切嘅罪孽之後啊，阿拉斯旺多達啦，俾佢進入呢個樂園啦。所以講點解今日嘅主題就係講總有一日等到你，就係咁嘅意思咯。曾經喺世上傷害過人嘅，冇諗住唔使負責任，咁喺呢一日裏邊。阿拉斯旺多達啦係公正嘅，每一個人曾經傷害過人，佢有付出一個交代。曾經被傷害嘅人，
你唔使擔心 ，Allah subhanahu wa ta'ala 會為你討一個公道俾你所以講伊斯蘭教同我哋穆斯林之間喺呢個品德人同人之間要關係要照顧得好，同呢啲被造物動物都要照顧得好。如果你欺負你虐待嗰啲動物啦，喺呢一日你亦都係冇得走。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